大家好，我係 Simon 多謝今日嚟到呢個場合啦。咁簡單介紹下自己，咁我其實Embrace 我係 Embrace 嘅 Group CEO 同埋founder。咁其實 Embrace 我哋3間公司，咁其實我哋間公司嘅時候咧喺美國係做 telecom 嘅。咁第二間公司咧其實就係翻嚟香港咧，就係叫京信通訊2342.HK， 大概而家今日應該係大概45億港幣市值嘅一間 telecom 公司嘅總裁同埋執行董事。咁無論我喺當時咧，即係撳極都冇反應，撳咗好多次。無論我當時咧，我係2004年嘅時候係全亞洲第一個 Salesforce 嘅客戶。咁喺2004年到而家，已經21年。其實我離開咗公司，但係其實公司而家呢一刻每年都會俾大概20幾萬美金俾 Salesforce， 用翻21年前 customize 咗俾我公司嘅一個 CRM 平台。咁我公司亦都 run 好多你諗到都有嘅，因為我哋係一個好大嘅生產，喺廣州好大嘅生產廠房。我哋係基本上廣深港高鐵沿線嗰度，台灣捷運、高鐵、港島南線入邊嘅234G WiFi， 好多嘅 equipment， 到好多你當時買 Ericsson 嘅 equipment 係一個我哋 OEM 嚟嘅，係一個好大嘅機。咁我哋公司揾 SAP R3， 所有全世界海外嘅公司係揾SAP E1、Business One， 國外揾金蝶，我哋有 MRP 乜嘢。其實公司花好多人力物力將啲嘢擺埋一齊。而我哋因為當時上市嘅時候毛利大概都有成60% 毛利，去到可能你今年睇翻2342.HK 嘅，見到其實慢慢毛利跌落，開始琴日嗰個就係20-30% gross margin、gross profit。咁但係你都知上市公司每年都要做盈利，點樣去 cost reduce 創新，其實只係一步嚟推嗰個毛利，你要 run 得更 efficient。先至係其實你徹底根本可以知道其實我公司唔可以再早餐唔使錢班車可能要俾錢，我哋個魚塘喺廣州唔可能咁大，喺公司科學園全層係咪降低搬走？好多呢啲嘢其實你都要好多分析、好多協調，先可以做到一間公司。而最終我離開公司嘅時候決定我做一個叫 Embrace 嘅公司做一個 human-centric 嘅 AI collaboration hub。將啲嘢可以黐埋一齊，令到我哋解決到我當時作為一個用戶點樣可以解決我當時面對好多種嘅問題，有6000個員工點樣可以協調，其實係一個好大嘅一個挑戰，而一個好龐大嘅一個 course。咁所以就 Embrace 就呢個咁嘅出發點嚟成立咗出嚟。咁 Embrace 係咩咧？其實我哋首先冇講公司，睇我哋面對嘅問題咁其實頭先咧，當我哋同埋之前喺度討論緊一間個 panel discussion， 我哋應該點樣去形容我哋呢咁多間公司好似冇關係？其實我就提出咗個蛋糕，蛋糕真係好好嘅形容。如果大家都唔係好，即係都係我可能都90年代畢業啦，大學畢業。仲記得細個你第一個食嘅蛋糕通常係咩嚟嘅？通常係喺超群一件嗰啲蛋糕係嘛？而家幾時會買啲蛋糕食啊？散水嘅時候啦散水之外，有邊個會買一件嘅蛋糕？咁嚟 AI 而家個形容咧，就真係好似散水餅咁。點解好似散水餅咁？其實好 individual， 冇咩訂做，你去嗰度嗌，所以咁好 interesting 嘅 single shot chat-based communication。啱今朝想準備下最後呢個 presentation， 問一問 Gemini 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做完之後，諗完之後佢彈3個 choice 俾我 ：insert、retry、close。我唔可以叫佢改啲嘢，跟住咧又再 improve。It's not iterative. It's a single shot。嚟過咧一係就又寫個第二個 prompt 嚟，冇 interaction。其實呢啲 service is good for individual 就好似散水餅咁，大家記一記。但係其實我哋有幾可食散水餅咧？真係頭先講過。其實我哋而家買嘅一件蛋糕，一件一搭上去嘅蛋糕，而
而就可以見到咧，其實點解好多隻 Ingram 今日抽埋咗呢啲公司出嚟，其實我哋就係做咗個蛋糕嘅底HP create 咗個最大嘅 foundation， 再加咗不同嘅 software 平台上去 Red Hat、NVIDIA 砌上去 ，Fanuc、Embrace， 連到最後嗰頂嗰車厘子同埋其他 SI 夾埋咗，就可以提供到一個真真正正我哋而家成食嘅蛋糕俾你哋，而唔係已經切咗走去啲聖安娜買6個3角形嘅散水餅擺埋一齊蛋糕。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哋見到 service is good for individuals， 可以幫我哋寫下呢寫下真係幫到手，但係企業係咪可以解決到佢嘅問題？就係我哋見到最大問題。咁其實點解我哋好多人都想做 AI， 而好多 hindrance， 其實好主要原因就係一忽一忽 AI fragmentation 就hinder 咗呢個 seamless integration， 一塊一塊，點樣冇全部一塊一塊？咁我哋點可能翻嚟做到呢樣嘢啦？咁其實我哋同喺國內有間直屬交通部嘅好大嘅叫華陽海事，大家可能未聽過啊，嗰間公司。嗰間公司淨係 IT team 都有300幾人，基本上佢係幫晒全中國國企或者民企去管理佢嗰啲航運所有嘅船。其實佢講過，佢喺嗰300人入邊咧，其實都唔夠20個人係想可以做到呢個 related 嘅 work， 大部分都係有人 infrastructure 去做嘢，但係點樣可以將呢啲嘢黐埋一齊？好嘅 software， 好 data driven， 好 AI 嘅 function 入邊黐埋咗，令到佢可以做到航運業好 related 嘅 solution， 係佢哋最大嘅 challenge。咁佢哋要 focus 喺個 technical solutions 嚟 build 啲嘢，解決佢個問題啊，定係 focus 喺個 business use case 度，令到可以達到佢目標。呢個就係其實大部分公司希望可以有一個 technical solution， 變咗佢唔係 all drove into 一個 technical 解決嘅方案，而係希望可以 focus 喺個 business solution 嚟解決呢個問題。咁其實講到底呢個 fragmentation 就係我哋成日都講我哋嘅 data 其實係 siloed， 但係其實我哋反翻轉頭諗，其實個 AI 係 siloed， 個 AI 係 siloed away from 我哋所有公司入邊嗰啲嘢。首先公司以前 silo 呢個 term 唔係 AI 先開始 ，silo 係以前都已經講緊，好多時候我哋就係講緊 data silo， 但係其實唔止 data silo。data 又 silo 啦，我哋 department 又 silo 啦，每個 department 啲 process 又 silo 啦，我哋公司入邊啲 knowledge 又 silo 啦，最終啲 communication 都係 silo。silo 到點樣啊？其實你走去，我其實成日都問㗎，順豐速遞 FedEx， 點解我有10個包裹要打10次 tracking number 落去？佢唔可以當我係一個客戶，佢係當佢個包裹係客戶咧？就係因為個 communication 所 silo，right？silo 係咩啊 ？disconnected system, data trapped in different platforms, integration challenges, fragmented process flows。其實講來講去，又係 process， 又係 data， 喺不同嘅 software 度，啲嘢唔連埋一齊，就令到我哋好難搞。呢個好難搞嘅問題，其實 AI 都好難搞。咁而家加埋 AI 咧，就更難搞咁解嘅啫。咁令到我哋想起呢個蛋糕，但係冇辦法，大家都係用緊散水餅。咁呢個就係其實我哋面對最主要嘅問題。咁呢個問題就點樣去解決咧？就我成日都用呢句一個問題，我哋諗下，其實如果一個問題咧，我哋要設計一個系統，佢咩問題係最簡單？喂，我哋依家食咩？晏晝我哋食咩？我哋夜晚食乜嘢 ？What shall we eat tonight？ 呢一句嘅問題。What shall we eat tonight 咧？其實如果大家真係深思熟慮諗下，其實我哋在座每一個人打開一個 AI platform， 邊個都好，問呢個 What shall I eat tonight？ 我可以肯定100%，我哋每個人都會有個唔同嘅答案，冇所謂冇錯嘅。但係喺個企業度就點得咧？不如我哋諗下一間最簡單，唔好話我哋做 bank、做 insurance、做咩茶餐廳。嗰個因為咁冇火湯，原來冇晒，即係好似地語呢個8點鐘入去，所有啲 special 都冇晒啦。咁佢要知道㗎嘛，唔係落晒單㗎嘛，大劑。咁成日好多呢個層面就 human intelligence 啦，廚房冇會 feedback 翻俾佢。communication 唔係
就係落單㗎嘛，可能我 WhatsApp 啦，可能 WeChat 嘅數個 QR code 面對面講 Web Chat， 我公司內部又 Slack 又 Microsoft Teams， 仲有好多其他嘅嘢。咁好多嘢散晒，仲有 process 同 apps 咯，幾多點啊？我而家今日有啲乜嘢，聽日食啲乜嘢，全部都係好 dynamic。咁呢啲嘢全部散晒，個 AI 點啊？教你喺一間咁簡單嘅茶餐廳入邊做一個答呢個問題，最終就係好重要。喂，佢印度人嚟嘅，你同佢講我食西蘭花炒牛肉，死得啦，係嘛？佢係中東嚟嘅，喂你食呢個咕嚕肉，咁啊死啦！我哋香港最終，咁你其實係人都問啦，你肚唔肚餓啊？你琴日食咗乜嘢？咁所以其實你亦除咗個 knowledge 之外咧，個 case 同埋 relationship profile 個人，你都要 maintain 住。調翻轉點樣問個問題，你先可以解決個答案咯。咁所以話你從呢個層面上提升咗個問題，我哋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咁簡單而複雜嘅問題？如果解決咗呢個問題咧，你就可以見到啊，我哋其實喺間企業入邊好多問題都可以解決到。咁解決到咧就係圍繞住呢個概念，而 embrace 就係圍繞住喺呢一個概念入邊行個出發點嚟分享後面所有嘅 use case。咁首先啊，我哋講嘅就係其實 embrace 嘅成個 concept 咧已經唔係一個 AI 喺度行緊嘅，我哋要需要有3個 concurrent 嘅 AI layers 喺度行緊。點解啊？我哋講緊呢個茶餐廳 What shall we eat tonight 作為一個例子。第一，要有個 knowledge hub。個 knowledge hub 唔係簡單 upload 啲 file 啊，寫個 FAQ 上去，佢問問題，做個 RAG 就可以搞掂。你係不停用一堆 AI multimodal 嘅可能係有 vision 㗎啦，有 image 㗎啦，有 voice 啦，有嘢入去，大家不同嘅人 contribute， 唔可以淨係 IT， 都不停去準備做個 embedding 啊，做個 classification 啊，做個 tagging 等。當有問題問嘅時候，佢有你公司嘅數據去拎。呢啲嘢唔可能去做 training， 因為聽日茶餐廳食乜同後日日都唔同，冇可能 train， 冇可能 fine tune。第三就係睇咗另外個 knowledge hub 就係 case 同 relationship。喂，你原來咧冇寫咗你係中東人，冇寫咗你唔係食齋，冇填到，我話俾佢聽佢問先得㗎，係咪啊？原來知道咗佢琴日食咗個好勁嘅放題火鍋，咁就唔好提再食好多牛肉啦，係嘛？咁呢啲嘢全部都要同一時間準備好。佢去問題嘅時候，可能知道佢 WhatsApp 入嚟係呢一個人，我已經知道咗佢個 profile， 攞咗個 knowledge 係咁喺度轉嚟解決個問題，一個 3-layer solution 嘅 concurrent 嘅 AI solution 係分開嘅，呢個其中一個想提出嘅一點。第二點咧就係個產品就會可以整合咗出嚟。點樣可以咁低？即係冇聲頭機。咁所以呢個就好簡單，成個一個 software 嘅平台做咗出嚟，可以 drive 到不同嘅 knowledge hub。knowledge hub 可以標咗喺不同嘅時間上，有 record creation 啊、attachments 啊，有 updating 嘅 details 都可以改變啦。冇嘢，所有都係 AI 嘅。AI 係要 call 做不同嘅 function， 做不同嘅 process， 佢就會 drive 個 function，drive 個 process。最終人都好重要，要連翻個人嘅層面上度，令人可以參與喺成個 collaboration 入邊，令到成件事可以接合到。我哋好多個數據都喺好多不同嘅 software 入邊，我哋要將呢啲數據超過400個已經 integrate 咗喺 cloud 或者係 webhook 嚟將所有嘢串埋做一層。咁你見到咧，就算你做個 AI assistant， 我哋做 chat 又好，做咩又好，除咗你個 prompt engineering 之外，你可以 upload documents 之外，你仲要係可以轉到，可以再加埋你嘅 basic information 啦，你個 behavioral information 啦，但係最終就係一個 dynamic 嘅 upload 嘅 files 同嘅 knowledge 同埋一個 knowledge hub 係 dynamic， 就頭先講左邊嗰個第一個，你將佢加埋晒一齊，令到佢可以喺同時用到 relationship 啦，用咗你個 product 啦，你個 knowledge 同埋個 inference 一齊嚟做咗達到呢一個效果，就係 multi-channel 嘅 communication 啦，無論個客嚟邊度，其實我哋都係 store 啲 information。你嘅 dynamic knowledge hub 啦，不同嘅 apps 嘅 integration， 你嘅 business process automation 同埋你嘅 AI power workflow 嘅 solution 嚟解決咗呢個問題。
咁呢個問題咧，令到咧我哋就可以轉變簡單講有啲咩好快咁樣講一講，有啲咩可以大家 inspire 下，有啲咩 use cases 可以做，跟住我就會請Google X 啲 CEO 上嚟。咁呢個咩 use case 咧就係而家好多時候經濟唔係好好，全世界就經濟好多時候如果係做緊企業都會知道啦。好多公司 marketing 同 sales，marketing 咧就話 sales 唔會跟呢啲 sales 話佢 lead 冇用，個 CEO 唔知點算。呢個就係我哋點啊 marketing 啊 ，CEO 點算咧？個 CEO 就想我想做一個 leak proof marketing to sales flow。點樣 leak proof 啊？你由源頭你要講起，你要知道其實咧 AI 可以做到好多嘢。其實喺 Embrace 度，我哋其實基本上已經係可以10分鐘可以解決到個問題，就係你可以將所有喺 comments 喺 IG 所有 social media 入咗嚟，你會好簡單用到 AI 做個 sentiment analysis，positive、negative、neutral 決定我 negative 我 delete 咗佢 ，positive 我 engage 佢去Messenger， 再轉咗去 WhatsApp，tag 咗佢知道邊個，知道邊啲人跟定唔跟，再用 AI 直接去跟咯，跟到個人有反應，你先至去用人去跟去覆。咁你變咗咧，好似傳統大家如果 technical 嘅見到佢 Google Analytics，好似個 send key diagram 咁，知道咗個人由邊度入嚟，唔係淨係喺你個 web page， 唔係 anonymous， 而係真真正正從你喺個 showroom physical store 入嚟，去到個 social media， 去到你嘅 engagement 都係一條龍去服務，其他啲其實只係 features， 你知道佢點行。咁呢個情況，你就可以接見到成件事點樣跟隨咗成個客去行咗成個週期，令到你可以達到，你可以知道你嘅投入產出嘅效果。第二就係 knowledge hub， 個 knowledge hub 頭先講過，其實係一個 dynamic 嘅 solution 嚟，但係點樣最緊要咧就係我哋要需要所有啲 information 咧，唔係淨係 IT 加入去做死啲 IT 啦。我哋需要一個平台咧，係所有不同嘅部門嘅人有晒 access control， 可能用 Microsoft Teams 或者其他都可以加到落去嗰個平台，令到你可以 drive 成個 solution， 可以有個 centralized 嘅 corporate access， 有 centralized 嘅 corporate knowledge across time and people。呢個又唔係時間我哋最唔叻嘅，不同地鐵譬如40幾年我哋點樣可以將所有嘢 consolidate 埋一齊，令到我哋可以分享到俾未來嘅員工，令到你可以 control 同埋 stay relevance。咁最後一點咧就係、是、好多時候我哋見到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是，哇啲嘢好難搞就係、是、一個OCR 嘅問題，好多 training 而家 AI 係可以幫到你，基本上完全唔需要 coding， 你可以做到AI based 嘅 no learning 嘅同埋 coding 嘅情況下咧，攞到 receipt for parking validation 喺 finance 嘅層面上攞到 pitch deck。可以自動 standardize 咗，去到你個 internal investment committee 去過嘅時候嘅你嘅 internal formats 你嘅 CV processing for HR 都可以基本上係 sell 嘅。人哋其實所有嘅 information 一樣如果你睇 investment deck 一定有 NPV， 一定有佢個公司嘅 target sales， 但係呢個可能係圖，嗰個可能係 table， 呢個係個 diagram。咁你點樣可以將呢啲 information 整合一齊，就可以跟頭先我哋嘅串聯咗個公司一齊包括 NVIDIA HP Red Hat， 你做到呢個 multimodal 嘅一個 OCR， 跟住你 restructure 可以做翻你 standard 嘅，跟住你可以 drive data 同埋 insights 同埋 action。呢個就係 AI 可以幫到我哋人做到好多嘅嘢，而係可以大家一個 collaboration 嘅形式嚟做達到呢個效果。好多謝你今日嘅時間啦咁 Stephen 都認識啦，我哋香港第一間大家都認識嘅，你未必認識佢。可能我覺得唔係好清楚公司個 branding 嘅演變啦。我係 GoGoVan 嘅 co-founder，咁亦都係 GoGoVan 嘅 CEO。過去幾年我哋就將個 branding 由 GoGoVan 變做 GoGoX，因為除咗 van 仔之外，其實我哋有好多唔同服務嘅，由即係 van 啦，大家好耳熟能詳啦，到5.5噸、9噸嘅貨車，或者揸電單車車手，我哋或者叫步兵，其實都有嘅。咁點解要改名咧？就最主要咧，除咗香港之外咧，其實好多國家你睇架 van 仔咧，絕大部分人都唔知係咩嚟嘅。譬如我哋喺韓國有好大嘅業務，咁韓國嘅送貨啲車咧，1噸嘅車叫單。嗱，你同佢講話咧 call a van for you， 佢都唔去完全why are you a van 你係單。咁所以因為個名嘅問題，limit咗我哋好多 expansion 嘅機會，所以改咗。係啦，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嘅 brand。我哋好中意你嗰個廣告效果，乜 X 都送嘅。係啦，咁呢個係我喺機場喺北京機場 delay 咗8個鐘班機，跟住坐喺度嘅，就諗咗8個鐘諗咗出嚟，就係我哋個 core 嘅理念。
成間公司嘅 value proposition 喺香港嚟講就係你嗌得我乜都送咯。咁 X 等於咩？我哋呢度全部 technical 有啊嘛。function X 係乜嘢自己諗啦，你自己拋落去啦，係啦。咁我係幾 geeky 嘅，但絕對唔 technical 啊，係啦。咁所以諗咗slogan 出嚟個 value proposition。之後我係早過 Elon Musk 用 X 㗎，係啊，我哋好多年前已經叫間公司做 X 㗎，係啦。咁頭先大家都清楚 Google X 啦，我哋都用咗個 service 好多。咁其實你未來嘅發展方向啊，同埋睇到譬如 AI 方面啊，點樣去幫到你再發展呢個業務咧？我諗頭先講咗好多關於 AI technical 嘅嘢啦。我諗今日邀請我嚟，梗係話俾大家，我即係 share 俾大家聽，我點樣用啦。其實我諗喺香港嚟講，我哋係最早嘅一間公司，係因為我哋係初創企業嘅 DNA。我諗早於4、5年前，當大家講緊咩 big data 啊、machine learning 嘅時候咧，我哋已經有好多地方開始玩㗎啦。即係總之我同啲同事講，特別啲 engineer 講，你解決到公司問題嘅，我話知你用乜嘢 technology。咁 end up 啦就係我哋就個 backend 係有10種唔同 language 嘅，係我都唔正解。咁當然有好多其他問題啦，我哋就係architect 要搞嘅嘢啦。但係因為呢個 DNA， 所以到最近 AI 發生嘅時候咧，我哋好快就要公司上下去到 reception 都要認識 AI 呢個工具。咁我點樣同我啲同事講咧？就係即係點樣去到 reception 咁，佢咪又玩 ChatGPT。首先你要玩得勁過出面啲人，係啦。我記得我第一個 town hall 同啲同事講話，一定要熟悉 AI。1年裡面佢唔夠熟嘅話，對唔住，你可以即係打開門，你自己識隨專業。咁嗰個 benchmark 喺邊度咧？就係你幻想下，今日我哋好多同事入嚟 interview 揾嘢做，係啱啱畢業嘅啫。佢個 resume 上面唔會再同你講 I'm proficiency in Microsoft Office。我當年揾工要㗎，你要寫咩expert in Excel、expert in Microsoft Office Word 咁樣，你寫落去㗎嘛。而家唔需要寫啲乜嘢㗎嘛，但佢要話俾我聽，佢 expert in AI tools。係啦，咁我同啲同事講就係，如果1年後你唔熟嘅話，開門入嚟嗰個僆仔人工平過你，佢1個加 AI 打10個，我仲要請你啊？唔係我炒你，係你輸咗俾佢，啱唔啱先？好正常喎，但係呢個嚟得聽呢啲講座，你一定做生意啦，一定 business 㗎，係咪先？唔係學生嚟啊，學生嘅話佢話 yeah， 由 AI 之後我就可以1個打1個有10年經驗嘅人，咁而佢係平好多㗎嘛，閒閒哋可能如果講10年經驗，平1半不得止啦，係咪先？係啦，仲有我有好多國內嘅專才咁樣講，係啦，咁我面對呢個情況底下，就叫啲同事翻天覆地嘅改變，包括你哋將來嗌車嘅經驗嘅感覺，個 touch point 係啦，都要變。咁我哋公司未來一個發展其中一個咧，其實最近全城炒得火熱嘅的士問題啦。咁我哋係其中一個嚟緊政府會出5隊的士車隊嘅其中一隊。咁其實我冇的士牌係啦。我係點解會做咧？就係因為我記得有一日特首講話，我哋香港係咪特首或者高官高官咧講話，我哋香港嘅的士司機係已經識講阿拉伯文㗎嘛。跟住啲人我記得個報紙雜誌喺度笑啊，哇！要我哋講阿拉伯文咁樣，係做到嘅喎，唔好去講咯 ，AI 講咪得咯。所以我哋其實已經咧由嚟緊嘅的士車隊啦，去到高 X 咧，大家可以用唔同 chat base 嘅形式，同我哋喺 WhatsApp 講又好 ，Messenger 講咯，總之你中意點樣講都好啦。跟住佢就會播落個 AI 度，個 AI 去 understand 你要點買車。幻想一下嚟緊可能年尾，你哋或者你個客係新加坡飛嚟香港搭 CX123，你就將我哋清的士車隊個 WhatsApp 或者電話number 去上機前幫佢，你嚟到之後同佢講啦，話 Ingrid 嘅 event invite 你嚟嘅，佢就會識 book 㗎啦。咁個客就係喺個 chat 度同佢講 I'm on CX123 flight arriving today。咁個 AI 理論上係會自己走上網 Google 又好點樣揾好，以 CX123 4點鐘會到，跟住3點50分就 check 個 flight status。4點鐘準時到咗之後，佢就會 check 架機到咗機嚟，可能我哋 arrive at gate 42，呢個 information 係 open 㗎嘛。當
當佢 arrive at the gate 嘅時候，佢個 AI 就會同我 WhatsApp 講，OK， 話俾個客聽，咦 ，Welcome to Hong Kong. I see you arrive with a phone number from Singapore. Your immigration time is supposed to be 15 to 20 minutes. We have a driver ready for you in 15 minutes in parking lot A. This is the direction. Would you like to confirm? OK， 個客一講 confirm， 個後台就會派車。跟住派咗車之後 ，OK，Mr. Chan AB 1234 will be waiting for you。跟住 send 個 PDF 俾佢，話俾佢聽出咗嚟之後攞咗行李點樣行 ，OK。當佢行緊嘅時候，I'm on my way， 跟住個 AI 會不斷咁 briefing， 跟住會 send 個 message 俾個司機，呢個客係佢 four season 嘅。個 billing 唔需要 send 個 billing 俾佢，因為 Ingrid 會找一條數。咁其實成件事就好似你自己個私人司機咁啊。係啊，我哋個車叫 Amigo， 個 tagline 係 Your Driver。咁你其實係咪聽日應該 suppose 嚟做個 demo？ 係啦，咁啊今日為咗俾面大家，係啦，呢個 demo 係聽日俾阿局長睇嘅，但係佢未睇嚟睇先，千祈唔好爆響炮啊咁樣。係啦，咁你知啦，呢啲真係政府帶頭令到我哋企業改變㗎嘛。嗰日準備咗啦，成件事咧其實係講緊大概2個月之前，我哋得知我哋中咗車隊之後咧，我哋希望將香港人對的士，而呢個改變我唔需要逐個做的士司機講嘅，通過技術手段去解決。咁好彩啦，我認識阿 Simon 啦，咁阿 Grace 喺好短時間裏邊，我即刻可以解釋下我哋成間公司點用，連個 pricing change 都好啦。其實嚟緊譬如觀塘，喂 GoGoVan 啦，觀塘去旺角 ，let's say 85蚊。我出面就90蚊㗎嘛，會 inflation 㗎嘛。咁如果要個 AI 重新 train 過嘅話咧，咁我點樣 train 翻佢？要教個 AI 觀塘去旺角係90蚊㗎啦，好費事㗎嘛。但係我哋係用 Embrace 咧，就係改一個 Google Sheet， 任何一個同事有 access 佢嗰個 Google Sheet， 改個 Google Sheet， 咁咧 instantly 個 AI 會 call 翻嗰個 Excel 去做㗎啦。咁不如我而家試一試啦。試下，咁呢個我就係扮一個用戶嚇咁我就喺度我就 book 個 taxi 咁我 book 個 taxi 咁佢咧就係個司機，司機係我公司嘅 driver app。where would you like to pick up？ 咁我就基本上話俾我知，你其實咧唔使講㗎啦，你 drop 個 location 俾我得㗎啦。我唔喺度，唔好意思啊，我反來反去啦。咁我就反來反去。咁我一 drop 個 location 咁樣就見到我就喺呢個KC 11 Metro 即係呢個地方啦 ，drop 咗呢個。咁基本上咧，成件事咧，你應該體驗到嘅，咁就係佢就會自動睇到話我去邊㗎。咁我而家去試啦。呢個唔係普通 chatbot 嚟㗎，後面嗰人會 understand 你講乜嘢而覆你。而佢會去翻佢司機嘅搶單嘅 system 啦。去所有嘅地方嚟解決咯。咁我而家去邊？我去譬如我去Rooftop Garden 咁樣IFC 咁就會自動知道咗係因為個 location 喺邊度，我哋而家咧就去邊度嚟開始 generate 呢件事啦。預算啦，咁我 book 唔到啦咁我就 book 嘅時候咧，交俾阿 Stephen 一旦呢度 confirm 咗咧，個 AI 就會派單落去度啦。我就彈你139.7 ，higher urgency 去 IFC， 咁我係咪司機我有 accept， 咁佢就會收啲個司機應咗啦，咁我就做翻司機要做嘅嘢啦。咁我哋就已經 confirm 咗啦。咁其實邊度去邊度，全部已經解決咗個問題。咁其實基本上好簡單，你可以見到一樣嘢就係，其實重新講就係 AI 唔可以獨善其身，佢需要用翻佢自己嘅 driver app， 佢都要睇翻個 algorithm 佢點樣去計，睇翻所有嘅嘢嚟將呢樣連埋一齊先可以解決個後果，呢個後果。咁你睇翻其實未來我哋而家仲有 panel discussion 再詳細問到，你見到譬如除咗呢啲好 agentic AI 嘅 solution 啦，可以將到你喺你嘅 services 從喺 app 度演進去不。Aaron 咧其實公司叫 Covation Group Limited， 咁行緊上嚟嘅時候，我以前喺度讀書啦，咁喺度讀書嘅時候，其實我第一單車咧就係 Huffy， 咁 Huffy 咧係基本上我都喺 Kmart 買嘅，當時 Kmart 差唔多執曬。我當時我喺 Kmart 買㗎。
Covation 其實咩公司 Hub 係咩公司咯？可能香港未必大家好認識。我諗首先咧就我諗呢啲即係 AI expert 嚟，你睇我樣同我樣都唔同，因為呢個 AI generated。真係好多。係嘛？其實我哋公司叫 Covation，Hub 即係其中我哋一個 brand 咧。咁我哋係一個 multi-brand 嘅公司，咁亦都係multinational 嘅。咁美國係最大嘅市場啦，當然因為喺美國有132年嘅歷史。咁我哋都係 sell through multi-channels 嘅。咁我哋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係將我哋嘅 distribution arm 同我哋喺大陸嘅生產線係 vertically integrated 嘅，係我哋自己 own 晒嘅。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又唔係100%做翻晒我哋嘅單車嘅喎，因為其實我哋有一種 production technology， 我哋嘅 MCU 係一個我哋認為係最 efficient 嘅一個 production technology 嚟嘅。但係我哋都一路 upgrade 我哋自己嘅，唔係所有嘢都可以做而家擺落嘅 MCU 度。咁所以 AI 對認為對我嚟講好重要啦。點解咧？因為我哋要分析一下，譬如我哋喺美國我哋賣緊架 road bike， 呢個 road bike through Walmart 賣，咁佢嘅 margin 而家點樣咧？佢夠唔夠 volume 俾我哋 vertically integrate 咗落去我哋嘅廠裏邊跟自己生產 increase 我哋 margin 咧？我哋夠 volume 先得嘛，係咪？大家做個 production 都知道嘅係咁樣，我哋需要夠 volume 先得。咁所以我哋有一個好大量嘅數據，不但止好大量嘅數據，佢仲係多啲 dimensional 嘅添。佢講緊美國、歐洲、亞洲、中國啲大嘅市場，係咪？佢哋乜嘢 product 賣得咧？乜嘢嘅 brand 喺嗰度比較受歡迎咧？佢哋 sell through 乜嘢 channel 咧？我哋叫佢做 big box retailer， 就好似 Walmart 嗰啲啦，係咪？又或者 IBD（Independent Bike Dealers）， 一話喺 e-commerce 呢個平台裏賣，因為 DDC 我哋 direct to customers， 我哋自己有個 website 自己 reach 咗嘅。邊一個平台做得比較好咧？邊個平台唔夠做得好咧？我哋要加多啲 resources 去做得更加好咧。我哋需要一啲數據嘅分析幫我哋做到呢樣嘢。呢個就係我哋用嘅 AI 嘅地方。咁講啊，其實但係最大問題就係你分析，你好多時候之前面而家嘅上個月嘅數你都搞好難搞嘛，之前。我哋以前係用緊好傳統嘅方法去做嘅，乜嘢都係寫個 program 唔得啊！其實呢樣嘢我尋日先至同我啲同事傾完，因為而家我成班同事，包括美國嘅同事、中國同事，而家都喺深圳度開緊會，我特登過嚟撐呢度嘅場嘅，你少少掌聲好唔好？而家講緊咩？好，以前係點做法嘅咧？乜嘢都 hard code 落去嘅，係嘛？只要寫個 program 落去 hard code 落去。咁我頭先所講嗰啲技術分析，其實我都好注意啲 cultural difference 嘅嘢㗎。美國佬喎大佬，惡死個大佬，老大俾佢試先啦。我唔係講笑，我舊年2月喺墨西哥提出我嘅理念，就係要做出呢個分析。11月份我去到美國嘅時候，我再問做成點啊？一大紮問題話俾我聽，呢度嘅問題冚唪唥都係問題。嗰啲問題係一啲 formula 嘅問題嚟嘅，點樣去計數？點樣去計？點樣計啲？我同佢講：喂，你問緊個 group CFO 喎，你想我計佢都係啊？我最多話俾你聽個 principle 點計，你自己去計啦。哇，咁唔掂啊！我唔識計喎，我話算啦，咁你好翻過嚟呢度，我去試一啲 AI expert 試下點樣啦，咁樣好 proud 咁樣。今次嘅我哋而家開緊個董事會，我哋就 launch 我哋第一個我哋個 A360，意思就 analysis 360 degree 360度喺我哋自己嘅生意，係我哋第一個 version 已經做好晒啦。我哋唔係做緊1年，我哋做緊3年，再加5年嘅預測。咁呢個就係其實我上次啦喺 HPE 喺 Ingram One 嘅 event 度嘅時候，其實我學到一個好好嘅，佢哋講咗一個好好嘅 point 嘅就係 real time analytics 個 data value 係好高嘅，聽日咧得1半嘅 value， 下個星期咧係唔值錢。咁其實就係解決咗你而家知道今日，你先走去 analyse 去 project 以後。咁你 project 就可以 take action 去做 planning， 呢個就係你其實個目標。其實我嘅睇法，我係一個 business leader， 我睇嘅嘢比較遠少少。我嘅睇法就係而家生人幫我做緊嘅嘢，唔好意思講句，你幫我做咗30% 嘅，就係分析。分析係令到我知道點樣，
我嘅過去點樣，但係我知道過去點解咧？因為我想預測未來嘛，所以呢個 AI 可以幫到我嘅嘢係想幫我預測未來。嗱，再賣多少少廣告，我哋其實係 Walmart 嘅 category advisor， 佢每一個產品都有一個 category advisor。跛嘅 category advisor 咧就係我哋，意思即係咩啊？佢向我開放咗全個美國 Byte 嘅 Byte Video 嘅數據，我擁有一個好大嘅數據庫。啊，佢好蠱惑喎，波巴同買貨，佢俾個 forecast 我 forecast 我啊，掟唔掟波就你話事啦嚇，總之我話咗俾你聽個 forecast 啦，亦都未必準嘅喎，你自己揸主意。不過咁啊，我一 pull 你95%嘅貨要到啊，唔係嘅話我 downgrade 你。嗱，以前我哋點做法咧？梗係死命做啦，大佬，擺滿晒個 warehouse 係咪？一個唔夠㗎，美國2個。歐洲2個，呢個中國再嚟1個，5個 warehouse 先至夠招呼佢老人家，係咪？好啦，仲有咧，仲有啲唔係1、5個喎，仲有個浮喺個水面度去緊嗰個6個，其實就哇咁你大件事啦，你好多嘢，你有好多 stock 啊，有好多 inventory 喺度啦。所以我睇法係，我想未來做到嘅就係、你 AI 同我 forecast 嘅未來，係咪？可能有啲我唔知道 AI 而家有幾準啦，呢啲專家先知啦。可唔可以睇埋啲天氣啊？可唔可以睇埋啲 seasonality 啊？因為佢有季節性嘅影響啊嘛，係咪？估晒呢啲，計好晒嗰啲運輸時間啊、生產時間啊。我呢度一鋪，嗰度就生產。當然個 MRP 要接埋㗎啦，好多 connection 要做㗎，唔簡單㗎。10年做到，我覺得就好 happy 㗎啦。一鋪即佢。呢個係最理想嘅解決方法，但係幾耐先做到，我都要同大家學習一下。咁你嘅未來方向就希望其實成個 chain 埋一齊，令到個 forecast。咁如果你話又中國又美國啦，咁佢seasonality都唔同啦。美國可能係 Thanksgiving 啊、Christmas， 中國就我都唔知11同埋係啦，佢而家好多 single day 喎。咁變咗你就要就翻不同嘅 forecast， 基本上人就喺呢個 time domain 又 product 又 region 又成，其實好難分析。冇錯，我諗你都知啦，唔同嘅國家佢有唔同嘅festivals 啊，有唔同嘅 high season、low season， 其實係一個好複雜嘅 model 嚟。咁係啦，咁我哋唔好咗㗎，嗰陣我哋可能一間panel discussion 再問啦。但係你想有咩？你覺得未來其實個方向除咗做個 forecasting 之外，有咩其他嘢可以幫到你？好似我話齋，一定係 integration 先係嗰樣嘢。你個 business model 係越複雜嘅話咧，個應用就越廣啦。點樣講法咧？就係將你成個 system 用 AI 做晒所有嘅 forecast，integrate 晒佢。我覺得呢個就係未來 AI 嘅應用喺 enterprise 上邊最重要嘅地方。唔該晒，Aaron 先，真係。